應該下換會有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 Jessica， 我身邊嘅有羅力威 ，Hello。最新嘅派台歌《變幻人生》係講啲咩嘅咧？其實我覺得人生咧，其實係短暫嘅，有意義地去做每一件事，都係認真同埋全力去做，就唔好計較一啲太多嘅。好深喎呢首歌。係，同埋裏邊都係因為我會提到十年，有好多個巨變啦，多少個諾言啦，係好多巨變，或者真係大啲人永遠同你一直去同度你嘅人生，去幫助你、扶持你、支持你。踢得太好啦！咁我哋呢個小遊戲就係羅力威十年諾言大檢閱啊！咁入邊咧就有啲歌詞嘅，到時就請你唱出嚟啦，跟住再講究竟啊，我哋呢個諾言你究竟有冇實現到咧？花開會落時，花開會落時，點變咗朗誦咧？喂！將心血奉獻，好好聽啊！係咩歌啊？變幻人生，完全係正確啊！究竟有冇有冇嘗試去實現啊？真係人越大先至會越嚟越覺得時間係只會越嚟越少咯。我再講啦，好慘啊！我有呢個 feel 啊！噔噔噔，好。我只好用我最大的勇氣，把你的微笑寫在歌詞裡。呢隻歌就係叫做《尋找的是你》。有冇？兑現啊！今時今日應該係應驗咗嘅，我太太啊，咁有時我會將一啲佢嘅嘢寫喺我啲歌度啊。好 sweet 啊！如果我都有一個識作曲嘅男朋友就好啦。係啦，咁我只能夠做呢啲嘢咯。好，太 raw 啦！我只能夠做呢啲嘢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耶！对爸爸妈妈哥哥姐姐弟弟或妹妹说好，不会随便乱发脾气。呢個係難。難啲嘅。因為你總會有一日係發脾氣嘅，對住佢哋，盡量控制住啊！冇辦法啦，始終每個家庭總有難念的經啊嘛。嗯，但哇，唔唱啦，呢啲好骨氣啦，係。你作嘅？係呢只都係我填詞嘅。咁你嘅心聲啊嘛？呢只歌叫做《Baby I Love You》，好肉麻啦，我真係唔想啊！唱少少啦，仲有嗰句啦。我愛你，你愛我，這是這麼簡單，一輩子我和你當傻小 baby。一個創作歌手可以將啲咁白嘅字寫出嚟，都係真係。其實咁咪就係個最純粹咯。我無啦啦出曬汗咁做乜？而家有呢一個計劃，順其自然嘅諗法嘅，咁我哋會期待一個小 baby 生命嘅誕生。多謝羅力威今次接受我哋嘅訪問啦，咁大家記住收聽《變幻人生》啦。多謝。